要食牛腩河、牛腩麵，唔使一定去到好遠，喺旺角都可以揾到。而家就嚟到旺角嘅登打士街，試下呢一間清湯腩。呢度係砵蘭街同登打士街嘅交界，係登打士街35號 C 呢一座嘅大廈。店鋪細細地，只係有幾張嘅枱嘅啫。望過去，整面嘅地方都好接近。呢一張餐牌嘅價錢係50零蚊起跳。而家啱啱係下午茶嘅時段，有啲套餐係比較抵，40幾蚊已經可以係叫到一個套餐，係42蚊起啊！仲可以有一杯熱飲，如果凍飲呢，就加多3蚊。我叫咗呢一個清湯腩河，仲可以叫佢畀半肥瘦嘅牛腩。枱面就係配置咗呢一啲調味料。呢一個就係佢嘅清湯，試飲一啖先。呢個清湯啱我嘅味道。至於呢個牛腩呢，我係叫咗佢畀半肥瘦嘅。咁但係呢，就食落去呢個牛腩，雖然佢半肥瘦，咁我覺得都係略嫌佢韌咗少少嘅。不過其實我之前都試過嘅，咁今次就韌咗少少。以前嚟講就都可以，今次就韌咗啲啦。而家畀返啲調味料嚟試先。呢一間正九記呢，其實佢有好幾間店鋪㗎。咁我覺得呢一間喺旺角咁都幾方便啊。呢個河粉呢，除咗河粉之外呢，佢仲有麵啊、米粉嗰啲選擇嘅。另外試咗呢一個牛筋湯河，我覺得都幾特別嘅，未試過可以試下。